身啦，咁就應該慢啲。你真係冇瞓。唔撚使賭波揾錢咩？屌你！真係啊！賭點養老母啊？咪係啦，分分鐘都係錢啊！係咪巴黎嗰陣真係大波？列斯又係大波好好多。我琴日就係屌你，就係睇住列斯，就係要將佢臨尾個2.5。列斯係咪贏咗啊？贏2-1，列斯一定贏嘅。我好難 fit 嘅。係，我依家可以收皮㗎。買好多人咯。下年有乜？因為依家有下年就翻之後有學生嗰邊大學生面積。係講翻熱鬧，所以我覺得好波都即係大位俾佢入。因為暑假嗰啲大學生揾你邊啫，定係翻緊啲大學㗎嘛？你淨係一個禮拜可能翻1-2隻港隊都可以得啦。呢兩樣都可以。
哎呀，爭啲少少，緊要㗎。
差唔多。兩邊差唔多啊？兩邊真係差唔多。喂，太參差又好辛苦啊！踢得。係啊。如果你係咯，好高位。你諗下，阿龍多邊有阿龍啊、泰，有 Patrick， 咪同馬先生又係。同阿順踢開心啲。係啊。佢輸贏冇乜所謂。所有嘢都入喎，但係教陣時都係㗎啦。上邊都係有啦，買數啱啱係啦，數啱。記得嗰時你哋嗰邊先買數咧。係啊，咩佢？做咩你？做咩你？冇啊！忍下忍下，吹下先，吹下先。冇嘢啊，攞嘢好大係啊，係好大咁。做得少啊！繼續啦，繼續啦，繼續啦，冇事啊，繼續啦。你得匿埋一陣得㗎啦。係咯，匿埋但係匿埋搓啊，真係咁堅喎。冇嘢噴㗎啦。我好堅喎，今次我睇到嘅。企下先啦，唔好喐啊喂。大落你啦，睇下。企喺度唔好喐啊！最好留意。係啊，但係如果有啲咩咧，即係有強中。抽。都好難嘅喎，啲人。
錯一錯。你見到嗰度啊，最角落頭度啊，1點鐘方向啊，嗰個咩？咩散爆咗個袋啊，散爆咗個袋添。搶救中，你見到佢一度趌下趌下咁樣食咗，唔係好少見佢咁樣喎。我見到好犀利。我冚埋，冚，你有波啊？都唔知好痛。喂，空籠啊，空籠啊，空籠啊，喂，空籠啊，係咪啊？哇，掂啊！射埋，好波！哇，靚！你試過一隻70幾、80幾？好香啲啊就。你想曬啊？呢個老鬼梗係香啦，大佬，女人熱啊！
你可以做藍色。唔係啊，嗰啲白色唔係。係啊，白色我都記得就係白色都冇錯。光咗。我換咗爸爸。咁我換我藍色啊！我頭先同顏色同我 friend 打過。係啊！我吸埋個位吸咗㗎啦，點知係個波慢咗，真係唔得！我要搓一下呢個。係啊，唔搓正正都得。我係諗緊咧，踢波咧咪話正常溫度風或點樣，你係要插攝人哋個位嘅。咁我斜吸咗入去，我係呢個位啊嘛。佢喺我後邊嘅。係喺個後邊，但冇乜動作。係啊，但係我想，即係好靚咁攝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攝住咁樣，呢個先係最正宗嗰種啊！你啊，係啦，即係挨住，即係攝晒身位，佢連係搶都冇得搶。所以我就褪埋嗰步，做到嗰個動作，所以佢攞唔到，但係個波就係啦，就射到啦，波後咗一步啊！但係如果佢跟我一齊傾咧，就好似好靚嘅假動作。嗰啲前面急停震翻頭嗰啲，係啦，冇依樣嘢，所以係啊，冇咗頭。佢哋打橫企定喺度等你，跟住跟翻上個節奏啦，即刻話。我都係咁樣諗嘅，但係我第一下識射，我又驚驚地，好似成嘥咗。因為我覺得好做靚，佢俾翻。哎呀！有一隻貴就有隻新地水嘅嗰個咩？我有買啊！水幾種唔記得。我唔使啊，唔使啊，即係冇所謂。梗係啦。唔係啊，僆仔放車放車買，哇咁㗎啦！司機使唔使俾人問啊？即係如果乘客冇問司機實實就即係唔使佢係要唔係司機唔知啊，嗰啲大陸係要問㗎嘛，司機係啦，呢啲嚟㗎。喺大陸要㗎，所以我都係香港仔。啊，大陸係咪個系統啊？因為你冇打運輸牌咧，車路士唔使打到你，個司機知㗎。哦，係啊係啊，司機知你唔難嘅。佢邊有啲好你冇攬到㗎嘛，跟住就一定要攬。係啊係啊，你一定要攬㗎嘛。因為啲 cam 如果架巴士都貴啊，都係嘅。佢哋嗰啲 cam 有啲係專業某一種違反嘅。我有一次我翻大拖到即係的士嗰隻支付叫你攬。係啊係啊係啊。私家車就唔理你咯。私家車唔理。基本上咧，你的士嗰啲好驚啊！恐龍喎！恐龍啊！恐龍啊！恐龍啊！試下恐龍啊！哇！哎呀哎呀！恐龍！我就係呢個畫面。喂，哎呀！喂，唔好行中間啊！點啊？佢係反應。要！哎呀，好靚啊！即啤實佢咯。啤實佢有位。唔係係 band 嚟嘅。阿毛嗰時。
係啦，已經喺度忙緊，已經一直咁忙緊咧，積死㗎啦，條友。係咯，入到啊個牛文兜又扮咗。我侄仔嚟，我侄仔話，係即係啦，曬唔係曬，又有啲最燒嘢食㗎，可以即係燒下嘢食下邊。哇冇咯！阿信，俾阿信。喂，哎呀！明啊！哎呀，我就明啦。我住隻白色即刻。我住隻白色。我太多準備㗎啦。我睇同我玩嘅。有啊。真係真心，係邊種好人多？你唔係我冇睇你撞嗰下，但係我齋睇你身邊兩好人多喎。我特別留意過，即係真心冇特別留意，但係睇佢身形係純齋睇身形已經係邊種人多。我一次嗰出咩啊？你搞到好慘。張家輝嗰出咁樣樣喎。唔係喎，你真係好恨笑啊！張家輝唔係即係張家輝嗰個由嗰個打拳佢係打拳嗰個，本來嗰個肥太碌嘅嚟咧，轉咗到依個碌咁嚟突咗你邊度？你係有型嗰，即係你唔係齋無啦啦瘦咗嗰種。係即係你唔係嗰種。喂，我純粹因為肥跟住我揀我瘦，你係啊健身咗啊！我病嗰陣時你搞到晒就冇晒脂肪㗎啦，有脂肪跟住係咯。你睇你隻手臂，你咁樣都有啲肉，你咁樣都有啲肉。跟住我夏天咁踢波，咁唔踢波就操咯。點操啊？一日操啊？基本日日操㗎，但我去先唔會用添㗎，只我幾操啫嘛。齋做掌上嗰啲啊。舉下力，舉下力。打嚟掌上壓，買多支單槓就一體長城。幾好玩。做唔起喎，真心好玩。越重就越做唔起㗎咯喎。係你依家我咪做咗3下啦嘛。玩人體長城。就算你稱你自己嘅就要一係啊，跳好㗎，跳可以跳翻條跳。佢嗰個核心肌肉嚟㗎。嚟啊！水咪衝佢個個都唔射波㗎。個個都傳。係啊，係啊，個個都唔射㗎喎。射波得你㗎嘛？係啊，一直得你射咯，冇係啊，不射嘅。係啊。所以你有波係要射㗎啦，你唔射就冇得射。射太多咁體力唔好啊！出下火先啊嘛。佢
好多傳好多靚波，佢哋就係唔射咯。係啊，你傳咗入去之後再傳翻出嚟啦。係啊，好多球要你射嘅。真係唔得啦，而家。喂，仲該考嘅。我盡力。嗰個招空城。係咯。我以為龍哥係最後一個，唔係最後一個。你食過粉嘢我成日都混淆到佢係咪龍嚟你食過粉嘢？先。係啊係啊，我以為佢係我。係啊，我就以為佢係咪龍嚟㗎。少咗買。我間咩空嚟？係啊，而係咧，你用咗用咗嘛？你啲嗰啲咁佢好啲。係啊，都係即係開始有啲目的，你明我講咩啊？目的個原因大家都唔一樣啦。啊，佢 hold 住，佢望左右冇人問佢咯。佢太明人底下，我哋全部都係底下自己打運。女神。哇！扭咗佢哋一個人扭4次，唔係扭曬4個人入過，好多咁嘅畫面。我哋輸波得我哋贏嘅，整體嚟講係贏。邊有對一個好身高好似 A 咁，但係好瘦嘅，咁樣過好靈喎，真係㗎。單行之舉好快，喂真係好快，我都俾佢真係快。中超啊！但係點解我哋贏咧？你真係死錯嚟。我哋12個，佢哋8個。12對8。咁人哋留翻你4球啫，咁你留翻你4球差唔多。即係打和啦。係咯。佢射。係咯。你食咗好多球。自己點解啊？咁應該。
即係好正個波浪㗎。對面。哎呦，打穿啦！做乜嘢咧？係。反正。呢個就射啦！哦，咁樣會嚟，唔係我要係嘛？會本份圖嘅，後邊我擺廿日啊嘛，都係。點解要問你？唔好講出口啊，大佬啊！要自己領悟啊！我明啦。但你唔好下下都。你預我唔好，你預我領唔到。係預我領唔到。呢個報但嚟咗又係。我係好想嚟，但係唔知道時間點。我嚟到係因為我夾硬知道時間。無影好多。嚟到係風雲山，唔係到你。就算時間啱都係喺運動先。咩咯？我係按照真正佢嘅運動嘅要求。去演繹翻出嚟。係啊，我係演繹翻嘅意思係我冇多餘嘅時間。我冇額外不同其他嘅。其實嗰個係打比，但力度大咗。哇！搞得咩咧？佢都唔夠好。嗰時 ban 咗隻爸爸順手。
下先。完全。你啊，冇人啦。點解咁嘅？咁啊，唔係有成廿個人啫。可以打跟隊喎。好啊，跟佢隊啊，跟隊咯，就咁。可以啊。我分咗。跟隊，跟隊。跟隊，兩球跟隊。2、4、6、7，係啊，跟隊。係兩球跟隊。我哋坐喺度唞夠，唞夠先同佢踢，強姦佢哋。好夠鐘。傳波成功率低咗好多，同埋唔應該傳失嘅波係咁傳失。咁你要知真係翻唔到噶嘛。藍色監獄咁樣樣。咁翻個4、5轉，隊友啲氣俾你扯晒啦。輸可以喎。做得咗踢過去啫。同監獄代表開得到天天或者天朗，係天朗2斤。你買咩鞋？鞋尖啊！係鞋尖。你咪啱啱嚟香港唔係好耐？唔過分，好，㗎嘛！你哋有口音笑，你話我尋晚喺深圳，你話我尋晚喺深圳，今朝先落嚟，你話耐唔耐啊？你咁樣有口音3、4個鐘。我係尊重你，你係大過我，但係你真係有口音，我忍唔到唔笑喎。Sorry 啊嚇。佢俾人笑得多，係嘛？你笑得到呢而家反射係咁㗎啦。你講係鞋尖，係鞋尖，唔係鞋尖啊！而家叻啊！正確發音咪變㗎嘛？你係天朗，係啦，你係天朗。但係其實你淘寶買鞋墊好麻煩，因為鞋墊咧分鐘你知鞋型都唔同，你買翻嚟咧，我哋都要剪嘅。你不如就直接買嗰啲貨剪嘅嗰啲，因為點解？嗱，我呢對鞋42，同你呢對鞋42咧，咁點剪啊？即係嗰個鞋仔，發圍啊！發完之後，你本身呢啲係你本身呢啲係有鞋墊㗎嘛？你攞出嚟對住嗰個用筆嗰個邊畫一啲，跟住點間。叻啊！呢個今朝叻，叻，全啦！得啦，明白啦，龍哥，多謝你。不過你嗰個真係過分咗，其他學好似傳咗少少。阿太話你傳喎，係啊！阿太話你傳，我知啊。咩斬標牌？個個睇得出啦，嗰個轉身打得好唔係我同哥哥打配合㗎，係嘛？哎呀！不過其實應該講係我都係美國講嚟㗎嘛。你叫翻係我㗎嘛？係啊，但係另一球都係個位置打㗎，阿泰啊嘛，阿泰點都係入波。你知邊㗎？阿泰有一球你頭爭少少嗰個咧，我都係半傳半射啊嘛，係嘛？你估掂唔到，其實都係嗰個方向咯。係。我嗰球射波其實係斬俾你嘅。我預佢入嘅。唔係，我嗰球入咗，其實都係斬俾你嘅。哦，係啊，係啊。有少少塔 Q 高咗少少啫。半傳半射。就扮係自己想射嘅。冇人睇得出，哇！真係好神。我知。冇人睇得出，真係好靚。哇！你用波，真係冇人睇得出。真係冇人睇得出喎。尤其嗰個 keeper 咧，我講阿龍哥真係 sorry 對唔住你，我唔應該咁樣笑你。真係靚嗰個。個 keeper 即刻同我對頭，可以咁樣扮埋個男朋友。屌你攞俾射佢，你寫鬼我俾你整佢到翻唔到啦！唔係佢冇人俾人佢哋下交波都得過阿龍幾次啦。咁你咁樣俾人擺嘅，咁我講咗呢輪仲有
咁你呢啲俾人反機點翻啊？翻唔到喎。跟住你係幾分？你係俾阿泰做一咗，跟住你係唔知點解做波，好乸串。呢個食三樣Raven 個夾波球，佢知你唔做反而唔會入。係你掂咗個波嘛？我唔知佢做乜，佢係射波定係？我唔記得咗你係龍門，因為你仲係後衞，所以我放咗佢個，唔想放。但係你第一下攞波，我已經提到你大聲，我就可以換啊嘛。因為你知，你如果係前鋒喺嗰個位就可以扭，可以扭。我之前同你講，你啱啱嗰個位係中間最尾一個啦，你扭就冇得唔得啦。知唔知最尾一個啊？我以為後邊仲有一個。你呢個點講咧？你就算扭過你都冇收益，但係扭輸就輸一球。你諗下，你個風險其實大。你係前面咧扭失咗都冇計用，我追得翻，但係你係後面應該用扭嘅，穩好啲。你成功率都係一半一半，中間你個風險，你個代價太高啦。代價，都外帶，哇靠！我講你要教啊，要教埋我，有教冇嚟，有教你教埋，要教埋我點識嘅，撚知唔撚知 sorry。呢度係係嘛？你講兩句咧，你唔好咁入啊！哎呀！一比零乜而家1-0啊！而家希望阿迪散咗。嚟個 yes！ 哇！當你入啊！計半球啊！嚟都要食多支煙啊！呢度瞓住先，唔係應該剩12分鐘。喂，瞓覺係嘛？而家食講正常12分鐘。如果係4隊就兩個即換分啊。如果係3隊就客隊留咯。因為你唔帶嘅咧，你睇唔到。邊個？黐線應該係對人，所以話我哋熟咧就係話有啲就真係嚇。你依家係睇你講真，因為你食得都唔夠均，都有少少好大個問題冇辦法㗎。你營養唔夠，你係能量唔夠啊，所以其實有時候
俾支身份意思，我人哋送俾我，跟住佢而家俾我身份，新人。好似可以咁話，我啱啱錄嘅，我好有口德嘅。而家俾我身份證，呢個身份有冇用？佢似你一個名分啊！而家唔係你而家咩身份？假如開唔到夜晚車就都唔得，咁就真係少。全日休息嗰啲再休息，我發現好似我今日咁就係休息，就你體能，你即係你細嗰陣時係因為其實你可以夠意就自力去揀自己開啲咩事，我唔出俾你笑啦，我自己啱嘅，你攞出嚟唔係正翻嚟，唔係淨係我笑啊，真係即刻笑。邊度？你睇啦，行過嚟睇邊隻？邊隻？我係咁樣扮嘅。我。因為我屋企唔知係。有個媽問你老婆咩？係啊。你梗係我啦，你貓咩？佢知道係傾緊嘴個嗬，傾緊嘴個喎。我唔識。喺我女屋企，因為係咁樣嘅嘛。你咁樣，我知道好多睇落都有個女，我最中口㗎啦。我哋唔應該俾你機會佢哋換人。我點解可以換？明咯，我覺得兩個你照嗰個。因為正常嚟講咧，我係福建人啊嘛，咁你知福建人同廣東話係有我諗呢個你去街市嗰啲店嗰啲，我覺得我已經唔同咗，所以大家知。我覺得我覺得好多人聽唔明，因為我想問我咩身份咧？靚模，西人啦。靚模。嗰啲溫良㗎，我諗啲做一直中藥佢都要，佢都要幾樣少少。佢係比較溫良，嗰啲好嚴嘅。嚇？乜嘢啊？哦。唔該。真係我識個靚佬咯，靚佬係。佢之前不嬲佢分有禮，但係依家係變翻啲。